實頭先咧後台啦，我見到阿鄭咧，你好開心啊！係你嗰對嘅心心眼咧，我同你做咗一日 MC 都冇出現過。唔係啊，我認識下人咋。我見到你對住嚟緊嗰6位嘅嘉賓，嗰個心心話：係啊，哎呀，嗰啲咁樣。你真人高過上鏡嘅，我係咁同佢哋講。佢冇同我講過，我係咯。你介紹啦，我唔做啦。我哋有請一眾 Boys 嘅食，你搞到我一極緊張。Boys 嘅 Cation 2嘅朋友上咗嚟。就傾偈，但係傾完咧，跟住4個主力唱，因為佢哋兩個傾過，所以我哋一次拉過，你記唔記得嗰次？唔係好記得，因為我哋最後嘅大合唱咧，嗰啲歌詞係有啲亂，咁所以我會好容易調亂前後左右。着緊身出發，再沒有太上口啦，跟住有一兩隻字係唔同嘅，句都係有難度，我覺得其實有啲緊張，因為始終都係第一次 live 啦。第二樣嘢就係呢個都算係一個係香港同志嘅一個大型活動，咁所以對於我哋嚟講，可能應該會有少少緊張。同埋今年舉辦嘅形式係相當特別啦，所以都係第一次咁樣，係都一個大家都可以網上不停去估，成日會有嘅，有留底㗎。我哋而家要揸住歌詞先睇一睇，盡量都唔睇嘅，盡量都唔睇，盡量啦，盡量。有幾多放不低，要張開兩翼闖世界，創新世界，人似在就美麗。一齊，你有份咩？你哋兩個啊？sorry，我呢度寫錯。其實我今年咧，佢哋有邀請我去做嗰個線下嘅拼多主持人，好似舊年 Ivan 咁啊。不過而家冇咗線下，即係擺喺線上咁啊，過嚟唱下歌都幾好玩。乖到這樣行出街，特別情況亦會知道，這麼偉大。佢原本叫我不如唱2句，不過唱多幾句，唱多幾句。你有 solo 喎，你走音好明顯嘅喎，直接出街嘅喎。唔緊要，練多幾次就唔出街係咩？練多幾次就可以咩？有進步，唱得衰都唔緊要，志在參與啊嘛，係咪先？咩緊張到先？就同啲 friend 過嚟玩，天下大同。Nice。我唔唱㗎，我去打氣，我準備去打氣，咪嘴，準備咪嘴打氣。咁個感受就係支持拼多我唔知講咩。好。佢嘅感受就係覺得我大隻咗唔中意。係啊，真係大隻咗，然之後唔中意。大嚿咗。佢之前仲好中意我。如果變咗金剛芭比。一切愛大晒，願一切愛的找到怪仔。我哋早咗2年嘅時間有冇錯嘅，咁都要考你啦嚇。係咯，一定出現嘅。我哋會有一個由 Pindos HK 同埋 Time Magazine 共同。真係可以咁樣扮編傳俾我哋做呢個打氣棒。係啦，個個都咁專業，我啲牛底啊！我哋以為就咁係望住個 cam 去做 live 直播，係。唔係我哋淨係以為我初以為對住 camera 㗎咋，好多係好專業嘅表演舞台，但係咧好炸舞台嘅又有啦，唱歌好了得嘅又有，跳舞又勁。但係咧，我覺得佢哋咁愛咁包容咧，佢會包容我唱錯。我覺得每次 Vinci 都係咁樣嘅，都唔會同我哋講其實都唔帶得狗嘅。係咁樣。好小事㗎咋，好小事㗎咋，咁樣係咪？好彩要拎住咋，我唔得㗎，你自己都講。
實我應該叫你哋練好多次，但我又唔想俾錢。唔係啊，因為我每一次有大隻嗰啲嘢資料嘅，所以我係俾錢俾你。咁你唔使呢個，同埋後邊有個項目，你真係有得學嘅，唔係就你成日嘅收。到啦，真係到啦。好啦，嗱，你哋都 show 啦嚇，都 show 啦喺出邊。你睇呢睇啊，睇呢睇啊。正啊！其實又唔係好緊張嘅，你都唔使唱，你都試過咁多次㗎。我係目標最高就係。係咯。我驚咪錯咗俾人識穿㗎嘛。唔係你抵近啲啦。對緊啲遮住。有請六位嚟啦！但係佢哋行到上嚟，我又唔明點解你會心心眼嘅。你搞頭先爆嗰啲嘢，搞到我而家勁緊張啦。係啊，唔使驚，企緊啲啦。好，俾你哋自己介紹自己先啦，好唔好啊？係。 Laurie。Hello， 大家好，我係 Bosscation 嘅 Kurt。Hello， 我係 Tyler。我係 Jusco，Hello 你好。Hello， 我係醫寶。Hello， 我係 Lelbon。好，我知道你哋兩個喺節目裏面成為一對嘅，嗰兩個麻煩行前一步。係啊，俾啲掌聲佢哋先啦，係咪啊？喺一個配對節目裏面度成為真正嘅一對，我仲知你哋兩位好似好 sweet 嘅喎，有冇嘢講下嗰樣嘢咁啊？咪嗰啲維持關係嘅小秘訣啊嗰啲咧。我哋最討厭就係人哋好啊，你哋自己講啦咁啊，係嘛？我冇啊，我冇欣賞佢哋。我都冇啊。好襯啊！你唔好呷醋住啦，下次希望開 Season 2揾佢跑喎。冇驚，我即刻到我淆底。係，我聽翻你哋兩個維持關係嘅秘訣先。係啦。你講先啦。我覺得要乜都傾嘅，我哋所有嘢都要好透明咁樣，就知道大家中意啲咩，唔中意啲咩，跟住就會可以定義我哋自己獨立即係我哋一個獨特嘅關係咁樣。OK。同埋我喺我心目中嘅醫寶係一個都好中意成就自己伴侶嘅一個人嚟嘅，但係我同佢嘅關係，我會希望我一早都同佢表達咗佢係應該唔止係成就他人嘅，佢仲要成全佢自己，即係佢要識得愛自己，唔係淨係愛我咁樣。咁所以呢樣嘢我諗係我哋嘅溝通嘅主要嘅元素。我真係嬲到爆啊！你哋兩個自己打球行嘅，又後生又靚仔又愛對方咁樣。企翻後。到你問啦，我嬲啊！你問啊，阿正。頭先我第一個同佢表白嘅係因為我話阿 Tyler 你真係高過上鏡好多，因為佢哋咧咪出場。到你行前一步啊，姐姐要同你傾偈，係啦，我哋而家過，你都過去啊。係，我都係跟稿問嘅咋。啊，如果你真係一定要揀啦，即係譬如香港啊、台灣啊、成都啊咁樣唔同嘅地方啦，係咪都係香港嘅仔仔最正咧？梗係啦，梗係香港啦，住喺香港咁耐，我覺得香港人咧係比較直接嘅，台灣嗰啲咧唔識拒絕人嘅，好容易咧成為人哋魚塘入面一條魚咯。但係香港人係 OK 㗎，你話對你冇乜感覺，佢會好直接講，我覺得呢樣嘢幾好。香港仔仔嘅嘢，係啊，我 made in Hong Kong 㗎。你做咩無啦啦間接 sell 自己？唔好咁講，我大把貨唔使 sell 嘅，係啊。係咩？阿 Laurie 就係咩？咁 Laurie 咧，你想揀邊度啊？你覺得咧，Laurie？有啲聲喎，下面好似係。我唔使揀啊，我唔使揀。哦，收歸國有，係啊，恭喜恭喜啊！收到你啦，咁我問下 Kurt 啦，好冇？咁你就覺得咧，香港嘅仔仔如何咧？得嘅，靚啊，好靚。好中意佢呢啲咁直接，係，亦都有少少含蓄咁樣。係，即刻搞到我咧都覺得哇，好開心啊！仲有 Nebon 啦，係啊，咁你又點評下啦？因為大家都勁讚香港仔仔喎，定係你有唔同嘅意見咧？我覺得台灣都 OK。因為台灣好似純情啲啦，OK，簡單啲好似係咪？咁頒一個國際天使小姐大獎俾你啦，你可以去衝出國際啦，係啦，幫我哋。好，佢哋要衝出國際之前啦，都要為我哋唱首歌嘅喎，知你哋好似幾緊張咁喎。佢哋頭先拎住歌紙話，可唔可以一齊？我一陣攞住張紙去表演咁樣樣啊。OK。係啊，你哋有貓紙係咪？係嗱，準備好啦係嘛？不如由你哋去介紹下係咩歌好唔好啊？咁我哋今日準備嘅呢首歌咧就叫乖仔啦。咁其實咧就其實背後嘅意義咧就好似我哋個節目一樣嘅。咁好多謝作曲嘅高輝啦，作詞嘅周耀輝老師啦，同埋我哋嘅歌監製鄺造德。咁佢好無限量支持我哋呢首歌。咁希望喺呢度就送俾大家啦。大家都要識得愛自己，表達自己。唔同嘅類別，唔同嘅類型，大家都一樣會有自己嘅光輝嘅。
好，咁我哋就將時間交俾咁多位 ，thank you。我哋咪留中間個空位。MV instead of 欣賞，都可以欣賞我哋歌聲。天天鍛鍊，喜歡有人來跳舞，喜歡心思有細，喜歡壯烈的歌歌，盡力學習做男孩，盡力問如何做我快樂做前衛。貪心，貪很多渴望，擔心有誰來愛我，開心能捱過傷痛，應該更快大。着緊身 T 恤，發現存在沒有櫃。各位有幾多放不低？要張開兩翼闖世界，闖新世界，能自在就美麗，為你乖乖乖到這樣行出街，找個派對貌似很對就 say hi， 沒法收埋胸襟偉大，若吻就吻在鬚根，可以吻一世，為你猜到各樣情感歪，識得赤膊就要知道協就頹敗，上帝安排將一切轉壞，但相信愛大晒，願相信愛的通通怪仔。媽媽，請不必掛慮，爸爸讓崇拜我，講從城市得到基因更壯大，做什麼都想破例，全部沒有例。各位為美好的東西，要張開兩翼闖世界，闖新世界，如掙扎亦美麗，為你乖乖乖到這樣行出街，十個派對貌似很對就 say hi， 沒法收埋胸襟偉大，若吻就吻在鬚根，可以吻一世，為你猜到各樣情感歪，識得赤膊就會知道協就頹敗，上帝安排將天氣轉壞，但相信愛大晒，要相信愛的就都怪仔，像個小孩將得到寵壞，被宣佈愛大晒，但可以晒就晒，為你乖乖到這樣行出街，不必赤膊亦會知道赤裸偉大，上帝安排將一切轉壞，但一切愛大晒，願一切愛的找到怪仔。因為今日係我哋第一次公開場合唱呢首歌，所以如果我哋啱啱有啲咩唱錯歌詞或者緊張，唔好意思。包容。喺呢度最後想同大家講，多啲表達你哋嘅愛啊！呢個世界好需要愛㗎。係。多謝大家。多謝。凡事都會有第一次，最緊要係行到出嚟。多謝大家。多謝。Thank you。再嚟喎，再唱。啱咪又要再出去啊！嗱，終於唱完啦。點啊？覺得頭先邊個甩咗 ？Just go。Just go 係咁唱歌詞。唔緊要啦，唱完啦。我有聽到。咪鬆一口氣啊！ Nelmo 係咪咪嘴？你有冇聽到 Nelmo 嘅 ？Nelmo 冇聲啊？係咩？我聽唔到喎。我唱錯晒歌詞。